生命裏的瑣碎事，反覆於音符裏構思，一起將心聲說出不太易，願你拋開隔膜一一告知。下雨天因你變換晴天，跟你繼續懷念，共度美好一天。當家是 franchise， 自覺你在我們不用分享生活裏喜與愛。當家是 franchise， 如願與你共對我心更自在，珍惜生命裏的每一天，因你在。歡迎收聽當家私房 Choice， 每個星期咧我都會邀請唔同嘅嘉賓上嚟啦，分享佢哋中意嘅音樂啦，同埋生活點滴嘅。最緊要咧就係成功心得啊！今個星期咧犀利啦，我就請咗啦一個非常之有型嘅拳王啦，坐喺我隔離。我哋歡迎葉文龍師傅，葉師傅你好。大家好。係啊，嗱，大家知你咧就係除咗係3屆拳王之外啦，亦都係I-1拳泰拳賽會嘅創辦人喎，係咪啊？冇錯冇錯。係啊，嗱，拳王即係呢個稱號真係非常之犀利喎！你點樣其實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其實你點樣入行嘅？係咪你好細個已經可能同人哋打交咧？其實係調翻轉你冇嘅。點解嘅？咁點樣會無啦啦我想入行做拳手喎？咁樣咧？其實因為都係個電視同埋電影啦，俾啲信息我哋啦。因為近時我哋小朋友嗰陣時候，我哋睇乜嘢啊？史泰龍。李小龍啊，成龍啊，係咪啊？但係都唔係泰拳嚟㗎。咁我初初都唔係玩泰拳嘅，我初初都係玩國術嘅，打詠春嘅。咁啊喺讀書嗰陣時候，好想去學啦。咁啊最後就出嚟做嘢之後咧，咁啊有機會偶然去見到有啲嘅拳會廣告啊。嗰陣時我記得有一本。幾歲啊？嗰陣時？我10幾歲咯。10幾歲就開始對武術有興趣啦。係啦，嗰陣時候有好多雜誌啊，好多成日都會有啲武術嘅廣告啦。咁我仲記得嗰陣時好舊，我諗有啲年青人就未必會識嘅，咁樣叫金電視，好細個嘅。我好年青，睇唔到。我完全唔知你講乜。有個師傅喺度咧，就有同埋啲演員咧喺度拍即係有啲相啦，喺度話點樣去自衛術啦，咁啊嗰類咁嘅嘢啦。咁所以就冇幾耐就自己想嘗試去見識下咯。咁你就開始接觸咗武術啦。但係你開頭話係玩詠春先噶嘛？咁點解突然間又轉咗泰拳咧？咁其實咧喺70、80年代咧，或者90年頭嗰陣時候咧，大部分咧嗰陣時咧泰拳咧香港咧就叫自由搏擊。咁自由搏擊咧就分咗好多門派喎，有達勝劈掛啊、蔡李佛啊、詠春啊、跆拳道都有自由搏擊嘅。咁嗰時候自由搏擊咧就好多唔同嘅館係代表翻自己國術館參賽嘅。因為自由搏擊統稱就係 free fight 啊嘛。咁當時咧其實好多都係兩棲嘅，因為會打比賽嗰陣時會用啲泰拳咧嘅技術啦，會用啲嘅國術嘅味道啦，會大啲咁樣。係咪因為自由搏擊嘅意思即係乜都得？冇錯啦，係啦。總之你唔好打人哋下面就得㗎啦，係咪咁嘅意思啊？有啲基本嘅犯規，好似可以或者落地4支落地，3支落地就唔得㗎啦。3支落地就唔可以再打㗎啦，因為始終有安全性啊嘛。係咁泰拳咧好似勁好多喎，即係我感覺上，因為我都唔係好熟啦，但我感覺上好似泰拳係咪會大力啲咧？即係好似次次都會打到流晒血啊咁樣嘅喎。其實都唔一定嘅。唔一定嘅。就有好多人咧以為咧泰拳咧係一個即係好暴力啊，係咯係咯。其實咧根本就係有啲嘅傳媒嘅意識上，即係好似電視啊渲染咗。即係其實好多年前，我喺一個報紙都有一個訪問，都解釋俾佢哋聽。咁點解我哋泰拳其實喺全世界裏面咧係嗰啲受傷嘅運動咧嚟計咧係排第8幾嘅啫。哦，係咩？其實好多好健康嘅運動咧係會即係好健康運動都會有受傷性㗎啦。係咪？即係都好安全嘅，就唔好睇到話可能甩晒牙，即係嗰啲咁樣。咁點解會當時會有啲人誤會？係佢好即係好暴力啊咁樣。咁因為嗰陣時候拍幾套戲
即係例如好似劉德華嗰套啦。原來佢咩猛虎啊？講得㗎嘛？講得講得。咁啊，當初好似有一個叫做古惑仔陳浩南啦，係咪先？嗰陣時實講嚟打泰拳啊，因為好似好耐之前咯喎。係好似即係會渲染咗或者打泰拳就係會係壞人啦，係咪？咁即係紋晒身啊咁樣。咁跟住好似又嚟到開始會有一個叫做咩啊？就係阿虎啦。阿虎係咪都係劉德華？呢套係好似我有睇。呢套電影好犀利係嘛？咁劉德華又去學拳學到好叻啦。咁又係會就開始殺咗人，佢殺咗人跟住坐監噶嘛，講佢打拳打死個人會坐監噶嘛，咁咪令到即係好多外界咧就誤會咗呢個泰拳係咁樣。咁但係後期啦，多咗一個叫做一套電影《拳霸》。我知。咁啊，冬陰功泰國嗰邊嘅。咁第二套有冬陰功啦，第二次嘅冬陰功咧，佢嘅宣傳我哋都幫手做嘅。咁啊，幫佢推廣啦。呢套電影啦，咁因為我哋覺得好值得去推廣嘅，因為佢宣傳泰拳，佢宣傳泰拳之外咧，佢講呢個Tony Jaa 係個國家英雄啊嘛，係嘛，係為人民去揾翻佛頭啊，成啊，咁令到呢套突然間咧一多咗呢個Tony Jaa 之後咧，我哋喺個泰拳嘅呢行嘅事業咧，突然間係唔同晒，形象即刻改變啊！係啊，即根本就係其實好靠個傳媒啊。同埋好多女仔而家開始都學打泰拳，因為要 keep fit 啊咁樣。係啦。我哋咧而家咧就問下你先，你咧就揀咗《真心英雄》呢隻歌喎？點解你會揀呢隻歌嘅？咁回想翻當年比賽嘅時候啦，咁好多嘅教練啊、師兄弟啊，因為出去打嗰陣時候咧，出去比賽嗰陣時候咧，都遇到好多困難嘅。咁好多師兄弟去好耐心咁樣陪伴你，同你就算去揸把俾你練，佢都會受傷噶嘛。咁一到去大家好感受到嗰種滿足感咯。即係好朋友、好兄弟之間咧互相幫助，呢個真係非常之緊要嘅。互相守望啊，最緊要係。我哋一齊聽下阿葉師傅嘅選擇，《真心英雄》，成龍、周華健、黃耀明同埋李宗盛嘅。心中曾經有一個夢，要用歌聲讓你忘了所有的痛。燦爛星空，誰是真的英雄？平凡的人們給我最多感動。再沒有恨，也沒有了痛，但願人間處處都有愛的影蹤。用我們的歌換你真心笑容，祝福你的人生從此與眾不同，把握生命裡的每一分鐘，全力以赴我們心中的夢。不經歷風雨，怎麼見彩虹？沒有人能隨隨便便成功。把握生命裡每一次感動，和心愛的朋友熱情相擁，讓真心的話和開心的淚，在你我的心裡流動。曾經有一個夢，要用歌聲讓你忘了所有的痛。燦爛星空，誰是真的英雄？平凡的人們給我最多感動。再沒有恨，也沒有了痛，但願人間處處都有愛的影蹤。用我們歌換你真心笑容，祝福你的人生從此與眾不同，把握生命裡每一次感動，和心愛的朋友熱情相擁，讓真心的話和開心的淚，在你我的心裡流動。
有，让真心的话和开心的泪，在你我的心里流动，把握生命里每一次感动，和心爱的朋友热情相拥，让真心的话和开心的泪，在你我的心里流动，让真心的话和开心的泪，在你我的心里流動。哇！啱啱聽完啦，呢隻咁真心英雄啦，即係分享下啊！大家其實兄弟之間咧都會有大家互相幫忙嘅。我咧就繼續同阿葉師傅傾下偈先。其實咧，你啱啱入去打泰拳嘅時候咧，你都係即係10幾歲啦，年青人啦，小伙子啦。咁有咩困難咧先可以成為呢個拳王咧？其實你一定要有非常之刻苦嘅，即係要預咗好刻苦嘅心態啦，咁同埋要有一個無窮嘅鬥志啦。咁其實即係講就好容易，係咯，咁係咪即係預咗要俾人打啊？咁樣咧？其實唔需要，最緊要係訓練嘅時間啦。因為咧打拳你要練嗰陣時候咧，對住個沙包其實要捱得好孤獨嘅。你望住一個沙包，要望練幾多個鐘㗎？你平時即係以前咧係？我哋如果喺香港咧就會練3個鐘啦。如果我一日3個鐘，咦咁唔算多喎。喺泰國嗰陣時就6個鐘。哦，即係你去過泰國深造嘅，係冇錯。幾耐啦？去咗？差唔多3年啦。哦，3年就日日都要6個鐘喺度對住個沙包。冇嘅，咁啊訓練方法咪朝頭早6點鐘起身跑步啦，跑完步跟住咪打下沙包啊，對下練啊，咁啊做下體能，做下 sit up 咁樣咯。係。咁啊跟住晏晝到3點鐘又起身，跟住又練到6點咯。咁因為遇到困難就係我可以咁樣講啦，例如嗰陣時候你隻啲拳啊受傷咗，打下沙包嗰時磨損咗啦，擦傷咗啦，咁你要打佢會痛噶嘛。係啊，都要忍住。咁跟住你就唔係忍住，咁我哋保護噶嘛，好健康噶嘛。我知，我都有學過㗎，不過學過一堂咁解。跟住練個腿咯，練個腿好啦，跟住咁適當嘅運動，我咪練翻個膝咯。哦，即係分開唔同嘅，譬如我隻手受咗傷，我就練腳。係啦，即係你冇放棄咯。有啲後生仔嗰陣時會咁樣喎，啊我受傷咗啦，跟住我就一休息1個月咁先翻。咁你永遠都達唔到個目標㗎。係啊，因為其實你你練習你一停低咗，你就肌肉可能已經冇咗嗰個訓練咧。係啦，所以你付出幾多個汗幾多血，咁你回報翻咪得到你咩嘢咯？咁你點解可以咁犀利，可以成為全香港嘅拳王咧？即係打敗咗好多對手，你先可以做拳王㗎嘛？仲要3屆咁多喎。咁但係當年咧就係其實你都係要好多人幫助啦，啲真係兄弟啦，同你去訓練啊，同埋你要好用時間你墮入咯。其實最緊要揾咩運動都好，我覺得係你有興趣，你投入，你唔投入咧，你做咩都唔會成功㗎。就算你去健身。你去哇，見到人哋個身形好靚，你又上玩健身，但係你舉2下好重好攰，跟住你就行咗去沖涼啦。但係其實好多人都係咁嘅喎，即係好多人係咁樣咯。咁冇就算係有啲你玩其他打乒乓波，你覺得打得好好玩，其實佢有個技術㗎嘛，係咪？咁你要去落苦功去練咯。即係你就擺咗好多時間、好多心機，日日對住個沙包，好似老婆咁樣。係啊，但係曾經真係會想放棄㗎，真係會想放棄。係咯，咁你點樣可以堅持呢個鬥志咧？堅持你話俾你自己做得到咯。嗰陣時我見到啲海報，見到好多 poster 啦，係嘛？見到阿師傅話，我話我要做拳王啊。佢話小朋友你上嚟學咗3個月拳，你話要做拳王，我唔係我一定得嘅，你俾時間我。係啊。咁慢慢練下咪得咯。我覺得有志者事竟成啦。係。咁但係亦都好多人，即係好多對手噶嘛。咁個個都梗係咁諗㗎啦。佢個個都好有鬥志㗎。係咪先？係。定係佢哋啲鬥志唔夠你咁旺盛咧？其實打上去比賽嗰陣時候咧，都係講你個心理質素嘅，講你個體能啊，你練個心理質素嘅，即係唔係話你死練爛練就得嘅。咁有啲技術啊、技術性啊，咁啊你比賽你都要有一個可觀性，吸引到觀眾噶嘛。咁咦？我見到你，因為你今日咧帶咗本長刊啦，嚟緊你都好似有啲event 會搞啦，亦都有好多女仔。喺入邊嘅喎，係即係而家開始係咪多咗女仔去做呢個泰拳咧？即係打泰拳咧？係啊！而家好多香港嘅女仔咧，
打得非常之好，而家有好多個咧都攞咗金腰帶㗎啦，哦，都係啊，拳王㗎啦。因為除咗 keep fit 之外咧，其實都可能係即係都會想做拳王嘅女拳王，即係男拳王同女拳王係咪會分開㗎？即係唔會一齊㗎啦。唔會一齊打。係咯。一齊同場比賽會有。我都有嘅。係啦。咁咪好蝕底咯，女仔。同場比賽唔會啊，女仔對翻女仔㗎嘛。即係我唔係同一個場合。係啦。咁樣。OK， 咁你而家揀咗《Eye of Tiger》呢隻歌喎？點解咧？其實咧喺我哋嗰個年代咧就冇乜好激昂嘅歌嘅年紀，係嘛？咁咧嗰陣時候咧就唔通你好似得一隻男兒當自強嘅啫嘛？嗰隻唔算啦，唔算啊，後啲啊。咁我哋一練到咧，即係個人好苦躁嗰陣時候咧，即係覺得好攰啊，好攰嗰陣時候咧，就冇再用力，即係冇心機去練啦。跟住我哋就會播下隻歌，喺拳會嗰度播下隻歌，跟住咧個人就好激昂噶啦。覺得自己個史泰龍咁樣噶嘛，即係嗰個叫做 Rocky 啊。Rocky 係。咁啊好激昂啦咁樣。即係你一聽到呢隻歌咧，就會激發咗喺你做拳王嘅信心。咁所以咧就唔會自氣餒啦，因為打到幾攰咧，都一聽到呢隻歌咧就會覺得其實有好多人喺身邊支持你啦。咁所以就要繼續努力啦，係咪？冇錯。我哋一齊聽下葉師傅嘅選擇《Eye of Tiger Survivor》。當家私房 choice 徐以文 Candy。翻到嚟第二部分嘅當家私房 choice， 我身邊咧就繼續有葉文龍師傅，佢就係咧除咗拳王之外啦，泰拳嘅拳王啦，亦都係一個泰拳賽嘅賽會嘅創辦人啦。咁我哋又想問下啦，其實你25歲咧咁早就已經要退休啦，其實可唔可以講點解咁早退休？係咪因為運動員都係咁早退休咧？其實唔一定嘅，咁但係因為想退落嚟之後可以教下啲學生啦。即係得閒啲嚇，你練嗰陣時候你冇時間去教下啲學生嘅。咁你就教多啲徒弟啦，咁所以就開咗間拳館啦，同埋亦都搞咗。而家咧除咗開拳館教徒弟之外咧，亦都係搞咗呢個拳賽會啦。即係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點樣為之世界級嘅拳賽會咧？其實我哋 I1 咧喺05年創辦嘅，咁嗰陣時候咧就我哋將好多全世界唔同有8個國家嘅引入嚟香港，就一晚打成一個世界拳王。即係8個國家都派代表嚟參加。冇錯係。咁然之後就一晚就已經決定咗邊個係世界級嘅拳王啦。冇錯。咁個競爭性同埋我將香港，因為香港我哋其實我哋啲體育場幾靚嘅，體育館幾靚。係啊。咁我哋當年我聽到我哋外國嘅拳賽就覺得好好，係咪？係啊。
咁我就覺得唔一定嘅，因為我哋香港有咁靚嘅場地，我哋香港都可以做。即係國際化都市啦，係國際化都市啦。咁我又想做一個 event，令到全世界都識我哋咯。呢個拳賽。咁所以你就好決定我哋就可以係啦，即係咁全世界都識我哋呢個香港嘅。其實泰拳都有一定嘅地位嘅。係冇錯。咁你而家咧就係每一次咧，你係咯，你一出面咧就個個都識你啦。而家因為你都做咗咁多年啦，咁你話，因為頭先我咪後都講過話你其實着咗件金袍咧，外國人咧就會識得你㗎啦。咁係咪你點解咧？因為我哋白人咧，佢哋睇即係我哋黃色皮膚人咧，中國人咧可能可以睇差唔多樣。係，咁所以咧你就每次去到歐洲咧都要着嗰件衫。係香港嘅比賽，任何我哋出席嘅比賽，我都會着件衫，同我哋買個 poster 咧都會有我件衫喺度，咁俾知道觀眾或者拳迷啊，就知道係你搞嘅。冇錯，係啊。咁你上次去歐洲有咩經歷咧？咁曾經咁去出國好多次啦，有時帶啲拳手啦。咁曾經有一次就喺斯洛伐克，咁有個 promoter 有個搞手啦，就邀請我過去搞 I1 啦。咁嗰次都係幾嚴重，即係幾好嘅經歷嚟嘅。咁因為我得可以05年開始做，咁到做咗幾年開始有出頭天啦，有外國嘅 promoter 去揾翻我轉頭。咁我心諗一定係好啦，但係知道真係要後悔少讀書，啲英文麻麻地。咁咧到佢 send 咗機票嚟嗰陣時候咧。佢仲係早啲日 send 過嚟，咁我記得張機票咧係寫維也納嘅，咁我就拗晒頭啦，斯洛伐克，同維也納，係啦，咁點算咧？係咪要轉機啊？係咪轉巴士啊？係啊，又唔知喎，咁但係我又攞晒啲金腰帶啊，即係我哋個賽會嘅嘢去啦，咁好猶豫，咁冇得唔去嘅，如果唔去嘅話，以後全世界啲 promoter都唔會揾你，同埋會唱你㗎嘛，係咪？咁一個人揸住好多袋行李，即係硬住頭皮去啦。咁你唔揾個翻譯跟住你？咁去到之後，因為太遠啦，嗰啲地方咧，去清東嗰個地方咧，咁短時間揾唔到朋友去陪我啦，係嘛？跟住去到之後，居然乜嘢人都冇。係東歐係少啲人嘅。去到機場乜人冇人接我喎。係。我等咗2個鐘。咁點算啊？跟住個人好頹喪，坐喺個地下度，死快晒。咁你唔打電話翻香港？我唔識撳嗰啲電話，因為嗰時候即係。好差，係咪收啲信息有啲問題？加852咯，係啦。跟住你打翻香港冇用啊，因為呢個 promoter 只係我識嘅啫嘛，我哋即係網上聯絡。即係香港都唔識嘅，係網上聯絡。OK。跟住終於等咗2個鐘頭啦，佢終於有班人嚟揾你。原來搞錯咗時間搞錯咗，跟住我就原來佢維也納咧同呢個斯洛伐克係揸1個鐘頭車程到啦。係。咁去到好攰啦，已經好疲累啦。咁酒店成咁樣，又冇人理我，又冇人識我。咁個 event 其實就係佢攞我係呢個 I1 嚟做呢個佢哋今次嘅 event 嘅排頭嘅。咁我哋到去現場一直都冇人理我又冇人識我。咁因為嗰個對嗰個主辦單位嗰個 promoter 佢可能太忙啊，唔得閒出嚟接濟我啦。跟住我連件衫咧，金色嗰件衫咧，嗰件衫係嗰個牌子嚟咯，都焗住要擺個台底度。即係嗰陣時候，我真係想喊，即係我覺得好委屈啊！我喺香港係拳王嚟㗎嘛，咁樣自己做個賽事咁好，去到人哋買我嘅賽事，我身為一個 promoter，我自己過去都咁受委屈，一路都好唔開心。即係應該係 VIP 皇帝嘅對待，即係冇個皇帝，即係起碼都會好少少啦。咁但係即係為咗推廣我哋香港嘅一個泰拳嘅文化啦，咁硬住頭皮。咁但係到開場嗰陣時候啦，咁一切就唔同咗啦。一開場嗰陣時候咧，原來佢啲銀幕咧，佢剪晒我啲片咧，去賣廣告。咁又即係所以好多人嚟睇啦。係啦，好多人睇。跟住咧，我上到去，跟住嗌我名上去嗰陣時候咧，咁上去做訪問，做咗開幕儀式啊嘛。跟住佢居然係全場啲人，差唔多6-7千人起晒身拍手，全場拍晒手掌。先知原來我歐洲咁受歡迎嘅咁樣。一上到去行上去咧，都差唔多行咗7-8分鐘。嗰陣即係上到台上喊啊，好感動。係咯，都話原來咁多人都識你啊，咁多外國人都識你喎，唔止香港人喎。跟住哇，死好緊張，跟住去到呢個洗手間啦，翻咗出嚟，成100幾200個嗰啲外國人係啦，揸住啲飛啊嗰啲簽名。嗰陣時就覺得真係可以係我哋中國人搞嘅拳賽唔一定係差過歐洲嘅。咁所以咧，你就而家咧就揀咗《中國人》呢首歌啦，係咪咁解咧？冇錯。我哋一齊聽下葉師傅嘅選擇，《中國人》劉德華。
少梦，黄色的脸，黑色的眼，不变是笑容。千里山川河岳，像是一首歌。无论你来自何方，将去向何处，一样的泪，一样的痛，曾经的苦难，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未来还有梦，我们一起开拓。手牵着手，不分你我，昂首向前走，让世界知道我们都是中国人。5000年的风和雨呀，闯了多少梦？黄色的脸，黑色的眼，不变是笑容。千里山川河岳，像是一首歌。无论你来自何方，将去向何处，一样的泪，一样的痛，曾经的苦难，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未来还有梦，我们一起开拓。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未来还有梦，我们一起开拓。手牵着手，不分你我，昂首向前走，让世界知道我们都是中国人。手牵着手，不分你我，昂首向前走，让世界知道我们都是中國人。好啦，啱啱咧就聽完阿葉師傅啦，即係代表我哋中國人啦、香港人啦，咁樣去呢個歐洲啦發揚光大，去宣傳咧其實原來香港嘅泰拳嘅拳賽咧都係非常之有世界級嘅地位嘅。咁我知道咧，你嚟緊呢喺香港九龍灣，亦都搞緊一個即係又係 I1 嘅拳賽喎，都係世界級㗎係嘛？冇錯。係咯，咁咪哇，咁咪有咩難處咧？除咗嗱，因為我知道你除咗拳王之外啦，咁係咪要識得好多人啊？定係要有啲乜嘢先可以做到咁大嘅世界級嘅拳賽嘅主辦人呢？其實喺當初嗰陣時候咧推廣咧幾有困難嘅。我記得嗰陣時候我喺04年開始做拳賽啦。嗰陣時候咧個電腦唔係好發達，起碼嗰陣時係冇 YouTube 㗎，係咪啊？係。咁嗰陣時即係冇得網上面睇翻。我哋揀拳手咧，只係局限咗能夠可以喺泰國啊，有啲外國拳手去練拳啊，跟住去同佢哋簽 contract 啊。係咯，咁你唔知佢打得好唔好噶嘛？所以嗰陣時就好麻煩啦。嗰陣時就要我落去親自試啦。即係親自要同佢試下打得好唔好嘅。我都會受傷噶嘛。咁你去到嗰陣時，我最記得係你退咗休，你要練翻啊。係一個嗰陣時搞辦賽係最麻煩啦。辦賽嘅時候咧，嗰8個選手咧，我都差唔多要同佢落場去練。即係要練，即係你揀拳手嘅意思係你要去練過，佢哋係咪真係打得嘅？係啦，你先請佢嘅。我明白啦，因為我好想明白其實啲拳手係點樣嚟？即係可能我報名咁，你要點樣選佢出嚟？咁但係到後期而家好似 YouTube 好方便啦，佢哋通常都會 send 啲片俾你睇啦。咁你就會用我哋自己經驗去衡量啦，同埋 check 佢世界個 title 啦，去到邊度啦，打咗幾多場啦。咁但係
就算佢 send 俾你睇咧，其實都唔足夠嘅，因為佢俾你睇，造假，佢就俾剪剪接嗰啲啦，係啦，剪咗好靚啊，俾打暈人哋嗰啲啊咁樣。嗯，但係要靠我哋嘅經驗咯，要決定咯。我將自己嘅角色導入咗去，係要靠我哋嘅經驗先可以決定到拳手。係，因為如果你冇咗 YouTube 啦，咁樣你全世界點飛啊？因為而家係世界級噶嘛，可能美國啊、歐洲有咁多個國家，你冇得咁樣飛來飛去噶嘛。係啊，所以而家咧啲拳迷好有福氣嘅，佢能夠真係我可以請好多精選咗好多唔同國家嘅嚟，佢哋都可以參加比賽。咁其實泰拳會唔會其實真係泰國人係會真係叻過歐洲人或者外國人咧？而家唔可以咁講。都唔係嘅，哦。近時嗰一代又係，咁但係而家咧，因為全世界咧泰拳嘅活動推得好緊要，係就算好受歡迎。如果喺世界太陽理事會裏面咧，我做可能 member 都要成百幾個國家，有120個國家。咁多㗎？最早期嗰時有80個國家。即係而家嘅外國人都好流行打泰拳嘅，佢哋唔會打西洋拳嘅。都會有兩樣都會有。我知兩樣都會學嘅。係啦，個級數唔同啊嘛，因為有50幾公斤啊、60幾啊、70幾啊咁樣。咁通常咧，如果喺72樓下嗰啲咧，通常亞洲人都係泰國人啦，係咪啊？咁啊，通常都係泰國會着數啲啦。係咪因為亞洲人比較輕磅？輕磅啲，咁所以就會泰國個技術一定係好細細個練啊嘛。咁但係如果到一重磅嘅話咧，咁係咪歐洲人會着數啲？咁中國人冇咁重咯，係咪咁嘅意思啊？咁所以就歐洲人係啦，所以變咗如果重磅級嘅就通常都係歐洲人會犀利啲嘅。係啦，我咁樣分嘅。係啦。好啦，咁而家你咧就揀咗無言感激譚詠麟嘅，點解咧？其實喺 I-1我哋做咗咁多年啦，I-1嘅比賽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嘅。係。咁因為好多近時好多全世界賽會好多做下又冇做啦，我哋又 keep 住一路都做咗，而家差唔多係10年啦。嚟緊19年幾啦嚇，咁其實都係好靠一班好支持嘅贊助商啦，一班好忠實嘅拳迷，一班即係年年都買飛嘅，係好好嘅師傅咁啊，嗰啲拳證啊，嗰啲評判好辛苦，因為要有人哋去推廣，繼續支持去玩呢種運動，咁呢個拳賽先可以繼續去喺度噶嘛。所以其實呢首歌係可以送俾佢哋，送俾佢哋啲贊助商啊，啲朋友，我哋 I-1嘅 fans。非常之感謝大家對拳賽嘅宣傳啦，同埋鼓勵。我哋一齊聽下葉師傅嘅選擇，無言感激譚詠麟。每次遇上夜靜，沒法去入睡，最愛看舊照舊物，或會潮落淚，彷彿將從前的歡笑，過去落寞的眼淚，再緬懷來裏血汗水。偶爾倦透倦極，或會說負累，每每念到是熱愛，卻灌醉。歡呼聲時常衝擊我，教我踏步不畏懼，縱有困難，亦要拼命追。愛上了夜裏靜悄像透似熟睡，最愛笑但最是害怕假面具，心坎中無形的鬱結，
也有熱淚想下垂，卻倒流換上血汗水。偶爾倦透倦極，或會說負累。每念到是熱愛，卻伴醉。歡呼聲時常衝擊我，教我踏步不畏懼，縱有困難，亦要拼命追。徐以文 Candy 當家私房 Choice。翻到嚟第三部分嘅當家私房 Choice， 我身邊呢就繼續有葉文龍師傅，佢啦除咗係3屆嘅泰拳拳王之外咧，亦都係拳賽嘅主辦人啦。咁咧嗱，我哋頭先咧都同佢傾咗少少其實咧原來香港嘅泰拳拳賽咧已經係去到國際級噶啦，咁所以咧而令到咧好多歐洲嘅主辦單位都邀請葉師傅過去咧係即係幫手嘅，係咪？咁而家咧我就想問其實你啱啱即係搞 event 嘅時候，點解會咁決心要將香港嘅泰拳嘅文化推去世界呢？其實咧，每一個人我相信佢哋自己都有啲夢想嘅。咁其實咧，我細個啦個夢想咧，係我係做超人嘅，保護世界和平嘅。咁咧，但係咧，咁做唔到啦。唔識答 O 咗嘴。Okay. 咁我其實嗰陣時我做過一個拳手啦。咁喺當年嗰陣時喺90年代嗰陣時候咧，咁都係喺新醫館嗰陣時，我相信好多舊嘅拳迷啦，即係仲係好後生10幾歲嘅時候，11、20歲嗰陣時候咧，咁我見到有啲嘢我係冇咗嘅，我想去揾翻。係咪即係以前嘅拳賽太差咧？唔係太差，近時嘅拳賽好好，但係咧近時冇咁多配備啦，燈光冇人去諗呢個 idea 去燈光音響煙花同埋啲音樂咧都係播啲好國術嘅歌咧，打鼓舞舞獅咁我覺得係唔同。咁我覺得要愛國化，我去追求。咁希望我嘅 event 我做出嚟嘅嘢咧，就俾翻而家呢一代嘅拳王，呢一代嘅拳手。咁我睇到好開心嘅。雖然自己唔係踏上個擂台比賽，係嘛？佢出場嗰陣時候，哇！好多嘅燈光煙花。咁甚至乎我而家喺幾年前咧，將嘅拳賽咧轉晒一張嘅台添。一路喺度飲紅酒一路欣賞拳賽。即係好似演唱會咁。係啊，我諗演唱會都好少會有飲酒喺度睇。咁其實已經做得好高級啦。咁我做完呢樣嘢之後咧，咁喺外國咧亦都係調翻轉去跟翻我哋做添。係咩？即係以前外國係冇嘅。冇嘅，冇咁高級。因為係咯，泰拳俾人嘅感覺都係可能好粗魯有可能有少少野蠻咁你而家咧就都係提升佢嘅級數。冇錯。係啦，就其實係着到靚靚，好似我咁着裙飲紅酒咧都可以嚟睇嘅咁樣。係啦，咁成個變咗個形象唔同晒啦。咁咗好多而家好多就算學拳而家都好多行政人員律師醫生都嚟去練拳。我知道靚女啦，好多靚女啦而家。係啊。咁你要有一個人你要肯踏出一步，你先做到噶嘛。咁嗰陣時我哋個夢想就係我要揾啲咩咧？咁我既然我將個思維去投入得呢個泰拳運動裡面嘅推廣，唔係就係講嘅，要做嘅。咁決定咗就慢慢將呢個我哋嘅 Iron 比賽慢慢去發揚光大，慢慢將有唔同嘅元素啦。喺當初嗰陣時候最早期，我哋係做煙花燈光啦、台啦，即係飲紅酒啦，同埋跳舞啦。同埋咩舞肚皮舞。有嗰時有 K-pop 啦。即係唔係肚皮舞嘅。而家最近好似呢幾次我加咗 Beatbox 啦，即係用個把客係啦。咁加入咗好多元素，咁啲觀眾可以分享到多啲嘅嘢。即係唔係淨係睇打打殺殺。好似一個演唱會show 咁樣去做法。咁幾好喎。咁係咯，個夢想就係揾翻。咁其實而家做咗都冇得放棄㗎啦。而家做到而家。即係只可以越嚟越好嘅啫，就冇得退翻轉頭㗎啦。冇得退翻轉頭啊！冇得翻轉頭。咁所以你就會將呢個拳賽會繼續搞到好似演唱會咁，勁過演唱會咁樣。咁其實喺裡面都發生咗好多困難㗎。例如出去揾贊助或者係有時候係揾拳手嗰陣時候都好多唔同嘅困難啦。因為如果你搞個演唱會，你係揾一班嘅 PR 公司，揾歌手，揾 dancer，音樂台燈聲係咪？但係我搞一場拳賽要請20幾個拳手，你就要分別最少都要傾20幾個經理人。
係咪？我有一樣有燈光，一樣有煙花喎，咁你係咪好繁複啊？嗰種感覺，仲要20幾個語言咁樣，係好困難。有時咧有啲唔係每一次都好順利噶嘛。係。咁你就算可能有啲唔開心嘅嘢，你自己抑壓住，嗰日真係好唔開心嘅，瞓唔着嘅。點解有時候要好似請個拳手佢唔嚟，或者佢有時候會突然間佢放你飛機都會有咁嘅情況嘅。係。咁即係咩都會發生嘅，最後一秒係咩都會發生嘅。有時令到自己好唔開心，有啲係人為，有啲係天時地利人和。係啦，會造成好多唔同嘅變數嘅，好多壓力喺度存在。咁所以你就揀咗《沉默是金》呢首歌？係啊，裏面嘅歌詞係講到出我哋做呢個拳賽嘅裏面嘅內容。哦，即係隨緣啦，咁樣。隨緣啦，其實你受咗好多氣，但係咧，你用我哋學武嘅人咧，我哋容量係要最大嘅。我哋唔係用我拳頭去做武器嘅，我哋用呢個寬容去做呢個武器。咁你點解會揀《千載不變》呢？溫拿呢隻歌？呢隻歌咧，千載不變咧，咁一個你要做一樣嘢嘅話，你都有一個伯樂啊。係。咁我人生都有嗰啲伯樂去幫我噶嘛。李師傅算唔算係咧？都可以咁樣講，但係有時候佢會喺身邊不停咁樣鞭策你，提點你嗱。咁樣有時咁樣做唔啱㗎，咁樣去提你，咁一定有知己。係。你一個人出去做嘢嘅話，你冇知己嘅話，你根本就唔會咁容易成到件事，一定有朋友嘅幫助。係啦。咁你都要朋友好、人緣好先可以做到嘅。我哋咧都非常之期待啊！我哋咧繼續會睇到阿葉師傅搞嘅拳賽嘅。我哋聽一聽阿葉師傅嘅選擇：沉默是金、張國榮、許冠傑同埋千載不變溫拿。夜風凜凜，獨回望舊事前塵，是以往的我充滿怒憤，無告與指責，積壓着滿肚氣不忿，對謠言反應甚為着緊，受了教訓，得了書經的指引。看得透，不再自困。但各有分數，不再像以往那般笨，沒淚痕，輕快笑着行。冥冥中都早注定你富或貧，是錯永不對，真永是真。你怎算安守我本分？始終相信沉默是金，是非有公理，慎言莫冒犯別人。遇上冷風雨又太認真，自信滿心裏，勾你會諷刺與質問，笑罵由人，灑脫地做人。常埋怨人情冷暖太深，面上換為着要適應別人，茫茫風雨天，路途未免孤獨，有誰最熟最真？誰無變，尤其過去幼嫩。轉變中，洗下了幾個諾言，愁懷苦惱間，及時又見出現。往年許多親切臉，
來世界怎麼變，友好的心不選，潮流混亂也不亂，大家始終願面。原來你我不相見，傳來問候更暖，心中似真似誠，綿綿千載此心不變。誰無變，尤其過去幼嫩，轉變中細下了幾個諾言，愁懷苦惱間，及時又見出現，往年許多親切臉。原來世界怎麼變，友好的心不選。潮流混亂也不亂，大家始終願面。原來你我不相見，傳來問候更暖，心中似真似誠，綿綿千載此心不變。當家私房 choice 徐以文 Candy。翻到嚟第四部分嘅當家私房 choice， 我身邊咧就繼續有葉問龍師傅，佢咧就係3屆嘅拳王啦，咁佢係打拳就非常之犀利噶。咁除咗之外咧，我哋頭先都傾咗啦，其實佢都搞好多拳賽嘅喎，我哋咧好期待佢嚟緊咧就喺九龍灣嘅拳賽啦。咁嗱，我想問下啦，除咗你因為教師傅，即係你係師傅啦，就教咁多徒弟啦打拳之外啦，咁亦都搞拳賽啦。咁平時有咩活動嘅咧？其實都係，我諗香港人都會覺得係，大部分都係啦，會上下網啦睇下啦，因為其實一上網都對我哋好重要嘅。上網啊，有資訊啦，喺好多全世界嘅嘢都會睇到啦，新聞啊，咁我哋即係我哋作為一個緊貼時事嘅冇錯啦，年輕人啦，年輕人啦。咁其實喺中間裏面咧，喺早幾年前咧，我都加入咗一啲嘅服務團體，有做啲慈善活動啦。咁喺裏面咧，咁喺裏面都得到好多嘅唔同嘅感受啦，即係例如，如果我喺拳賽裏面，我會得到一個成功感，搞拳賽係咪？但係咧開唔開心開心嘅，但係咁喺呢段時間，我哋空餘時間都係揾自己嘅快樂啦。咁有啲人會中意去做運動啊，有啲人中意去唱下卡拉 OK 啊。咁我有時候有啲班好好嘅朋友會一齊去做一個慈善活動。咁喺裏面咧。會感受到好多唔同嘅快樂咯，好似我哋嚟緊都去做個長者活動啦。長者活動就係擺50圍啊，俾長者食飯啊，派下米啊，派下福袋啊。咁係咪過年先會做㗎？過年會做嘅，咁有時候我哋又會上一次我哋啱啱最近貼住做完嘅一個係長者嘅剪頭髮啦。即係免費幫長者剪頭髮。剪頭髮啦，咁啊有啲係又幫佢影相啦。即係其實點解要影相啊？咁影相呢個咧，其實我諗出嚟嘅。咁其實咧，因為佢啲獨居深水埗嘅獨居老人啦，咁佢哋其實咧，佢哋求唔會求啲咩㗎啦，佢想求快樂啦，係咪？咁但係其實你唔覺得佢少咗幅相嘅咩？佢哋百年歸老都想要一幅相靚仔相嘅，係啦。咁我哋派咗啲化妝師啊，派咗啲髮型師幫佢吹靚我頭，留啲相喺度嘅。其實咧就係證件相，即係兩用啦，兩用啦。咁係咯，佢哋會唔會介意？佢哋好開心，即係唔怕。好開心。咁啊，佢有啲咧，我哋揾咗有啲同你化妝啦，佢哋開心到係直情係話嗰啲好比較年紀大啲長者啦。我咁大個人我都未化過妝。我結婚都冇化過妝，佢好靚啊，個頭梳得好靚啊，咁啊影相，咁啊做啲咁活動咯。因為喺裏面我得到好大嘅因為係滿足感，見到佢哋好開心，我自己嘅心裏面咁啊甜出嚟笑啊。即幫到人真係好開心。係嗰種快樂係好開心㗎，即係只要係用錢係買唔到，乜嘢都買唔到嘅。咁同埋一啲兒童啦，咁啊兒童有啲去讀書有需要啊，讀書啊，咁即係家境可能唔係咁好嘅小朋友，咁啊時候去幫助啲咁嘅小朋友，因為佢哋係我哋嘅未來嚟㗎嘛。因為有時我哋睇到外國嘅啲新聞，咁有啲小朋友咧好偏激嘅，係咪？因為家庭個教育，即係有個家庭個環境唔好，而出面得唔到幫助啊，咁佢就會諗方法好偏激，會做咗啲好蠢嘅事，同埋會做咗啲
即係破壞晒社會啊，破壞社會嘅事。係。咁我哋有啲會做啲咁嘅幫助咯。咁啊，希望佢哋可以得到啲愛啦。如果人呢個愛嘅話咧，你就唔會去係少咗嗰個途徑咧，就會好好多啦。即係個前途好好多好多。咦？咁你係咪要同好多唔同嘅慈善機構先可以做到咁多嘢㗎？即係你自己一個慈善機構係做唔到㗎嘛？其實我哋嗰個慈善機構都幾大嘅。哦，即係都可以有夠人手去做咁多。夠人手嘅，即係我哋個會咧就都有成80幾人，就係我哋呢個分會都有100幾人。哦，係啊，即係全部都係義工定係全部都係義工啦。咁我哋會做出錢出力㗎。即係都會有捐下錢啊咁樣。咁啊當然啦，你派飯俾唔派飯，即係可能請婆婆食飯，咁都要錢㗎嘛，係咪？係啊係。哦，咁你都可以即係除咗幫小朋友啦，亦幫老人家，咁都非常之好喎。咁你揀咗《We Are the World》呢首歌喎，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又覺得我哋雖然我幫助有啲嘅小朋友啦，但係《We Are the World》咁要我哋個世界全世界，其實你睇呢首歌嗰陣時候，你大家聽到呢首歌嗰陣時都會感受到。埃塞比亞好多唔同嘅地方，有啲好貧窮，係飯都冇得食嘅人。你一睇到呢首歌，你聽到呢首歌，你就會諗起呢啲嘅畫面係咪？咁所以希望大家知道呢個世界係有愛，係好需要愛嘅。所以我想大家幫助多啲人，聽到呢首歌之後，感受下呢首歌，去幫助啲有需要嘅人。我哋今日非常之多謝葉文龍師傅上嚟啦，分享佢入行啦，點樣入行做拳王啦，同埋分享咗佢搞拳賽嘅難忘事啦。咁亦都啦做咗咁多慈善活動啦，亦都推廣我哋香港人咧應該更加需要幫助多啲有需要嘅朋友嘅。我哋臨走前呢，就聽一聽葉文龍師傅嘅選擇《We Are the World》。我哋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見，拜拜。When we heed a certain call, when the world must come together as one, there are people dying. Oh, when it's time to lend a hand to life, the greatest gift of all. We can go on pretending day by day that somewhere will soon make a change. We all a part of God's great big family. And the truth, you know, love is all we need. We are the world. We are the children. We are the ones who make it brighter day. So let's start giving. There's a choice we're making. We're saving our own lives. It's true, we make a better day, just you and me. Well, send them your heart so they know that someone cares, and their lives will Be stronger and free, as God has shown us by turning stone to bread. And so we all must lend a helping hand. We are